好啦，繼續我哋第三日嘅 backtest 啦。第三日嘅 backtest 咧就係1月7號嘅，咁啊我哋用嘅 time frame 咧就係 1 hour，咁我哋睇嘅 symbol 咧就係 MNQ，主要交易時段咧就係 New York AM section 嘅。我哋睇翻今日啦，我已經 mark out 晒啲今日同埋前幾日嘅嗰啲 market structure 出嚟啦。譬如話有啲 key level 啦，前幾日嘅 FVG 啦，咁就 break of structure，而家就係一個向上嘅 trend 啦。咁呢一日就係有Asia 時段咧，就有個 retracement 啦，咁落翻嚟，然後 respect 咗嗰個尋日嘅 form 嘅一個 FVG，同埋 respect 咗呢個 order block 嘅。咁而我哋咧今日亦會有幾個情況嘅，比較可能性低啲咧，就係佢會做一個 reversal 啦，因為佢冇 swap out 過一啲 key level 嘅嘢，high time frame key level 嘅嘢。如果佢 swap out 咗呢一個 high 嘅話，我都仲覺得有可能會 form reversal 嘅，但係可能性都係低嘅。相反咧，我哋應該咧睇翻佢呢幾日嗰個 trend 啦，一路向上行嘅時候咧，一路 fall hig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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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ow hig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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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ow 嘅時候咧，我哋就應該專注係做翻睇向上嘅。咁向上我哋揾咗啲 key level 啦，包括就係而家黃色呢一格啦，應該就係一個 daily 嘅 FVG 啦。咁我哋嘅 ultimate 嘅高咧就係上翻嚟呢一個all time high 啦。咁all time high 之前就會有呢個 daily 嘅 order block， 呢個 daily 嘅 order block 亦都好緊要，好關鍵。咁我哋睇下佢之後究竟會唔會上得到嚟啦。好，我哋睇翻今日先。今日我哋而家有 today high 係未俾人 draw 噶啦，咁啊 previous day high 已經係 draw 咗噶啦，today low 都係未 draw 嘅。咁咧喺呢個正股時段，咁就已經第一個5分鐘咧就已經 swap out 向上行咗啦，咁就 swap 咗一部分嘅今日嘅 liquidity 噶啦。咁我 anticipate 佢咧，佢就會繼續行啦。而去到呢一個 today high 嘅時候咧，睇下佢會唔會回翻落嚟呢一個 order block 呢個位，會唔會回翻嚟呢個位啦？然後可以俾我有個 entry point，咁擺喺呢度，然後就向上行咁樣嘅。還是佢係會突破完之後啦，有個 retracement 都係踩翻喺呢一個 order block 上邊，然後就繼續向上行。因為兩個都係有可能嘅。如果佢落翻嚟嘅話咧，咁我就只係唔會 anticipate 佢行得太高，或者甚至係會有一個draw 完 today high 啦，就會係 draw today low 呢一個情況。咁第二個情況咧就係佢 expansion， 然後做一個 retracement， 然後就做一個繼續 expansion。咁個 retracement 咧要係喺上半部分嘅。呢個就係我哋會遇到兩個情況咯。咁如果咧陣間佢 form 到一棍係向上行啦，然後收穿咗佢咧，我哋就會有呢個 today high 咧就會轉咗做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啦。咁當呢個變咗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嘅時候咧，咁我哋就要睇下佢個 retracement 係幾深啦，會唔會落得到嚟呢度咧？因為還是佢會喺上面再 form 一個minor 嘅 break of structure， 然後可以做俾我哋有個 liquidity draw， 即係咁樣上嚟 minor 嘅 break of structure， 然後
就 liquidity draw，然後就可以俾我哋嘅 trade 向上。如果可以 form 呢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同埋呢一個嘅 liquidity draw，咁我哋就可以喺呢一個位做入市，然後就個 RR 就會大概係咁啦，咁樣樣。咁我哋就睇到去呢個 FVG 嘅一半，或者會再上都未定啊，可能係上到今日，可能係上到呢度都未定。咁但係我哋先睇到呢度啦，我覺得係比較合理少少嘅位置。OK，好，我哋而家就嚟一個 displacement，睇下佢嚟緊係點行啦。好，我哋見到佢啦，突破咗 break of structure form 咗啦，然後喺呢度俾某啲嘢擋住咗啦，就係應該就係呢一個 one hour 嘅 hourly 嘅 order block 啦。呢一個 OB，所以就導致佢落返嚟啦。咁我哋睇下佢會唔會回落嚟回幾深啦。如果我哋用而家呢一個 entry model 嘅話咧，我希望佢係回落嚟 retest 咗個 FVG 啦，可能回嚟呢個 FVG 啦，然後再上去，咁啊突破多次呢一個 swing，咁然後就 form 一個 minor 嘅 break of structure。OK，咁而家即係呢一個。嗱，我哋有一個好長嘅 wick retest 咗啦，然後落到嚟呢度，俾某一樣嘢啦 support 住咗嘅。咁我希望咧呢個就係一個叉叉，然後一陣間咧就俾人 swipe out 咗。我希望佢就係落嚟 draw 呢一個位。我哋個 entry model 就係咁樣樣。咁但係咧前提我要呢個 form 咗一個 minor 嘅 break of structure 先。OK，咁而家有呢個 minor 嘅 break of structure 啦。咁頭先就話喺呢一個位，我希望係佢會 draw 翻呢一個底，然後就向上再 displacement。咁我哋嘅 stop loss 咧就可能係擺喺甚至喺呢一度。風險想細啲咧，就擺喺呢一個底，就做兩張。係啦，我唔 expect 佢會落返嚟呢一段嗰度嘅。我哋要拉一個。好，如果我想佢繼續 expansion 嘅話咧，我唔 expect 佢會落到嚟咁 deep 嘅，反而就係喺呢兩格之間就會 expand 上去。
落嚟 sweep out 完佢，即係話我唔可以擺喺呢度，呢度都係有風險嘅，呢度都係有風險啦。咁但係我可以咧就係擺喺呢啲位啦，呢個甚至係呢啲位，咁就畀翻少少空間佢。好啦，咁我哋個 target 就會係4張啦。然後我哋向上嘅話咧，頭先話就係一係就睇到呢度呢一個 high 啦，或者係睇上嚟呢個 major FVG，甚至我覺得可以再高少少都仲得嘅。當喺呢度先啦。好，咁我哋個 entry model 就係要 form 咗個 minor 嘅 break of structure，然後就 draw 咗佢，draw 咗佢變咗動能之後咧，就可以繼續 expand 上去啦。expansion 嗰個比例咧，其實就可以用呢一個去做嘅。大概咁，咁所以咧係合理嘅，即係做翻呢一個係合理嘅。好，我哋直觀嚟睇下，究竟佢會唔會落得翻嚟，還是係佢繼續直走啦？如果繼續直走就冇辦法啦，我哋就。但係如果佢喺呢個 key or support level 啱啱好收翻落去咧，咁我都可以 anticipate 佢會回翻落嚟先啦。好，好，好啦，佢 draw 咗上面呢一個，我哋 anticipate 睇嘅話，應該就係佢先 draw 咗呢一個 liquidity 啦，which is 呢個 liquidity 係呢一個頂啦，然後佢就 reverse 翻落嚟，然後係一個 reversal 啦，reverse 翻落嚟就 draw 咗呢一個 liquidity，即係我哋頭先講嘅呢一個 liquidity 啦，咁就變成咗一個 tape and go 嘅 model 啦。咁我哋個 target 頭先話一半啦，係個 FVG 嘅一半。咁我哋 stop loss 就擺喺呢一度。咁我都幾有信心㗎啦，其實，因為呢一棍佢已經縮翻入去啦。縮翻入去嘅時候，我哋就睇得到，跟住係好大機會就係繼續向上。好，咁我哋繼續。好，你見到呢度啦，回踩，佢應該呢度又係 join 咗一啲 body 位啦，頭先睇嘅 body 位啦，然後就 reversal 落嚟，其實唔係 reverse 係 retrace 落嚟，然後就踩到呢一個頂，呢一個咧其實就係一個 lower time frame 嘅一個 order block 嚟㗎。咁同時間咧，呢度亦都 form 咗啲 minor 嘅 break of structure 啦。
佢回踩落嚟 retest 咗呢個POI，亦都 fill 翻呢個 fair value gap，咁就所以繼續向上行咧，都係一個好好嘅 entry 位啦。呢度就已經 swap out 埋呢一個 key level，但係未到我哋 TP 位。我哋睇下佢會唔會喺呢度 reverse，定係佢會 OK？咁佢係比我哋想象中仲要高少少啦。咁然後我哋就 TP 咗，咁大概就係咁樣，就成為咗我哋嘅呢一個就係我哋嘅 entry model 啦。呢度就係有個 structure。OK，就係咁。我哋可以睇多幾棍啦，睇下佢會唔會再高啲。佢仲會繼續上喎。好啦，喺呢度就咁樣 swap out 咗，然後就回翻落嚟啦。又有個 mini break of structure，然後佢就 draw 咗呢個 liquidity，然後就回翻落嚟，睇下呢一個位會唔會 respect 佢，定還是佢要 draw 翻下邊嘅所有 liquidity 啦。咁啊咁樣回得落嚟咧，好大機會就係要 draw 翻晒呢一紮 liquidity 啦。好明顯就係要 draw 翻晒呢一紮 liquidity。咁但係呢個咧就唔係我哋今日呢個 trade model 啱用嘅一個 trade 嘅方法，同埋亦都唔係我哋嘅交易時段。好，大概就係咁樣樣。我哋撳埋幾棍睇下。嗱，呢度有個入市位啦，就會係trade reversal 嘅入市位。佢 draw 咗呢一個啦，睇下佢會唔會 draw 埋呢一個點。OK，都 draw 埋啦。咁下面呢啲咧，下面呢度咧得翻呢一個位未 draw 嘅啫，呢一個都已經係 draw 過嘅。咁照道你就會 hold 住喺呢一個位啦。好，就完咗啦，今日。好，下一集見。